大家鬆鬆，今日咧我哋咧煮個茄子，我哋煮日式嘅，咁樣咧茄子唔難買啦，咁但係咧都有兩隻嘅，咁樣咧有幼啲有粗啲啦，咁樣咧我都到時唔知買到咩俾你，咁所以我兩隻都試買一下啦。咁樣咧呢兩支嘢咧就喺12蚊店買嘅，呢個就係呢個昆布醬油，咁樣咧跟住隔離嗰支咧就係呢個味淋，咁樣咧我哋咧用呢兩個調味料咧就可以咧整到呢個日式風味嘅茄子噶啦。咁樣咧我哋咧要1碗水啦，咁樣咧普通嗰啲飯碗得啦。咁樣咧攞個大啲嘅容器啦，跟住咧我哋咧要煎魚汁啊。頭先我話有濃縮嗰支，咁樣咧其實你濃縮你都要預水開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咧落2個湯羹，咁你唔好當佢係一個1倍份量噶啦，3倍份量你要落翻適當嘅水嘅，咁你跟我個份量啦，咁我哋3倍濃縮，我哋就要2羹，跟住咧我哋仲有咧呢一個係飲湯嗰啲西餐嗰啲湯羹啊，咁啊頭先落咗2羹嗰啲昆布醬油啦。跟住咧，我哋咧而家咧就落翻1個湯羹嘅味淋，跟住咧我哋咧再落1個茶匙嘅糖，我攞糖先，轉頭見。好啦，我哋咧落糖啦，咁我頭先個顏色睇唔到，我換咗嗰個容器，我哋落翻1個茶匙嘅糖就 OK 啦。跟住咧，我哋咧呢個醬汁咧，我哋咧就備用。而家咧，我哋搞下一個步驟。咁樣咧，茄子咧，我哋咧就要切完即刻揾水浸啦，唔係佢會發黑嘅。咁樣咧，你就可以唔好咁慳啦，呢啲咧就唔要啦。跟住咧，我哋咧切到一段段先，唔係危險，係啦。大約咁樣咧，就咧我哋然之後咧就要切一半啦，咁細啲啊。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喺個面頭度界花。唔好界斷佢，大約係咁樣就 OK 啦。跟住咧，示範多一次啦。好，跟住咧，我哋咧細條嘅茄子咧，我就示範一條啦。咁呢度就唔要啦。跟住咧，我哋咧睇下呢啲打直嘅部分咧，我哋可以做得好啲。咁樣呢一個咧，因為太過細條，所以咧就唔需要去切個一半噶啦。跟住咧，我哋咁樣沿住打圈啊，咁樣咧兩邊都咁做，一路行一路切。跟住咧，我哋呢度又係咁做啦，第二邊又係咁樣。你如果掌握唔到咧，你好似頭先咁樣咯，又係切翻3下。呢邊又切3下，咁樣咧，其實佢有得入味同埋炸到入去就得噶啦。好，咁樣咧，我全部切晒先，再同你講。咁樣咧，我哋臨開火之前咧，我哋要索乾嗰啲茄子嘅，不過呢個要快咯。你索完就要即刻落油噶啦。咁你睇下呢啲，如果太大條咧，你咪再切一半咁樣啦。咁樣如果你覺得係 OK 嘅，就唔使切噶啦。咁樣咧，我哋咧。然之後咧，就你睇下底下有張紙巾，其實我哋要索翻乾佢咯，全部都要索翻乾佢。咁樣咧，細條嘅都要索，大條都要索。咁樣咧，我哋咧索完咧就要攞去炸啦。咁樣你唔好攞啲水攞去啲油度咯，好大件事。好啦，好啦，我哋咧而家咧就落去啦。咁你抹乾啲啦，唔係你就彈油啦。咁樣咧，嗰個鑊咧燒熱咗之後咧，我哋咧擺茄子咧，個皮咧就朝向下啦。咁樣咧，呢個落啲油啦，咁落啲粗嘅。咁樣咧，一鑊咧我就落唔晒啦，咁所以咧，我咧就落一半到啦。而家呢個情況，跟住咧，我哋咧就要落咗落去之後咧，我哋咧就較翻細火啦。然之後咧，我哋嗰個皮咧要煎到佢炒炒地嘅，咁樣先 OK 嘅。咁咧，我哋而家放咗落去，有耐性咁等下先，細火或者中火，咁樣咧就唔好大火啊，知唔知啊？唔係搞唔掂嘅。好啦，我而家咧轉頭見。好啦，咁我哋煎咗一陣咧，嗰個皮咧有少少
變咗色咧，同埋咧軟軟地啦，茄子開始咧，我哋咧就要煎下另外一邊咁樣咯。咁我哋反晒之後咧，我哋咧又等一陣啦，咁樣咧就係慢火又煎佢一陣咁樣咯。好，轉頭先啦。咁如果你係切到啲茄子，好似我咁樣咧，你第三邊咧你都煎下佢咯。咁樣咧你有個皮啊嘛，一邊咁樣一邊咁樣啊嘛，咁所以咧另外一邊咧你都辣一辣佢咯。好啦，全部反一反佢之後咧，呢啲咁樣你就睇下可唔可以揾個角度去煎冇煎到嗰啲位啦。咁樣如果冇都 OK 嘅，咁樣咧我哋轉頭有邊啦。咁樣咧，而家咧我哋咧都花費咗5分鐘到啦。咁樣咧3面咧我哋都煎晒啦。咁樣我哋咧另外一隻鑊咧都係3面都煎晒啦。咁我將佢咧擺過嚟先啊。咁樣咧，然之後咧我哋咧要落嗰個汁咯喎。咁頭先我哋調好多個汁啦嘛，跟住而家咧我哋咧就落去嗰個鑊裏面。跟住咧，而家咧，我哋開翻大個火，等佢滾啊！滾咗之後咧，我哋會收翻細嗰個火嘅。咁樣咧，就慢慢將佢慢燉咧，就入去嗰個茄子度，同埋煮熟嗰個茄子啦。咁我將個味咧就去融入去。咁樣咧，我哋咧而家就可以試下嗰個汁咧，睇下係咪你心水嗰個味道咯。咁啊，落糖落鹽就係呢個時間咯喎。好，轉頭見啦。好啦，咁我哋咧燜咗5分鐘到啦，嗰個汁咧就差唔多咧冇晒啦，咁我哋就差唔多啦。咁樣基本上咧，頭先我哋啲茄子因為半煎炸過啊嘛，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唔使燜咁耐嘅。咁樣咧佢稍為入味就得㗎啦。咁而家咧我就上碟俾大家睇到啦。好啦，咁樣呢個日式茄子咧就完成啦。你話簡單，佢又唔係好簡單，但係複雜佢又唔複雜。咁樣咧，呢一個咧配搭咧就係出面嗰個日式嗰個味咧，咁樣咧就係味淋啊、昆布豉油啊，呢個就係日本煮嘢食嗰個靈魂嘅一個醬料嚟嘅。咁所以咧落咗呢兩個咧就已經係嗰個味嚟㗎啦。咁樣咧大家都試下整呢個菜啦。咁有咩問題打電話翻嚟揾阿陳生，拜拜。